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上炳家居阿青嚇。今日咧帶大家睇咧係回港灣5期嘅呢間咧係110方嘅嚇，你睇一睇。業主呢個咧係廳嚟嘅，呢啲咧全部都係裝咗窗簾啊、風窗啊，全部都係揾我哋裝咗嚇。你睇下業主咧而家已經住緊啦，佢呢套房咧而家住咗有4年幾啦，都係成間屋都係我哋幫佢裝。佢呢度咧係做咗一個酒櫃。你睇下業主過多7天咧就春節啦，業主咧屋企人咧嚟咗好多嚇。呢邊嘅係個小陽台，小陽台咧佢係封咗窗，係中間開窗嘅，咁樣嘅話咧就通風效果咧就會好啲。呢度係做咗一個鋁合金嘅陽台櫃，太陽曬過嚟咧嗰個洗衣機咧唔會壞。呢度係業主嘅廚房嗬，好多擺咗好多嗰啲。嚟睇一睇，業主呢度咧都係做咗一個鞋櫃呢度，都係一個換鞋凳咯。佢呢度咧係3房嘅，2個衞生間嘅，入嚟睇一睇。呢度咧係客房嚟嘅，客房咧佢係做咗我哋都係橫現藝術又有，你睇嗰個牆身啊，背景係深色嘅呢邊咧係淺色嘅灰色呢個床咧係實木床呢邊係窗簾。燈、空調全部都我哋幫佢裝。呢間咧又係另外一間房，佢呢度咧係裝咗一個翻斗床嚟嘅。佢平時咧朋友嚟咗多咧，佢就可以拉落嚟就係一張床嚇。你睇一睇，佢下邊咧係有支撐嘅。平時咧佢人少啲喺呢邊住嘅話咧，就呢度咧就唔使翻佢啦。呢度可以儲物，呢邊係衣櫃啊，呢度全部都可以儲物。你睇一睇，呢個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嘅話咧，佢係打咗一排嘅櫃，佢上櫃咧係做到過去嘅，咁樣咧上邊都可以擺到好多嘢呢個咧係主人房嘅大床咯，1.8米床。呢張1.8床咧都係我哋賣俾佢嘅嚇，好似呢啲床身咁樣咧，我哋要好多份俾你揀嘅。窗簾啊，你睇下佢睇咗呢個主人房，睇下佢呢度風窗風窗嘅話咧，咁樣可以拍得到，因為佢屋企咧嚟咗好多人好，多謝晒。如果玩裝修嘅話咧，可以揾我，我叫上炳家居阿青多謝晒。